如果睇多少少啦，其實點樣先至可以做到呢一種好似明光照耀，好似世界嘅光咁樣去到發光呢？咁我哋讀經其中一個就係睇埋上下文啊嘛，係咪？咁佢上文係點講嘅呢？就係話唔好發怨言喎，唔好起爭論，要活出一個咧無可指責、誠實無偽嘅生命。咁樣咧，你哋就係神冇瑕疵嘅兒女。咁樣嘅話咧，你哋喺呢個世代就真係咧好似明光嘅一樣啦。咩意思？其實要做到咧唔發怨言啦，唔起爭論啦，生命咧要真係咁無可指責，你覺得容唔容易嘅咧？其實發怨言都係人之常情啫，係咪啊？嗱，試想像下，你趕住返工返學，你去追巴士咁樣啦。哇！啱啱追到佢嚟嘅時候，架巴士就開車啦。咁你即刻嗰下，你心裏邊就覺得點樣咧？點解？就係爭嗰1秒鐘啦，就係嗰1秒鐘，但我搭唔到呢一班車，都唔知等到幾耐，可能會遲到喎。咁呢個時候，你嘅心裏邊會唔會有怨言咧？其實有怨言都係人之常情啫，係咪啊？又或者啦，喺返工嘅場景，明明已經好忙啦，你嘅同事竟然請息 leave，然後射波俾你。你老細就覺得，咦，你咁大能，梗係可以繼續做埋佢嗰份啦，就將你同事嗰份嘢都俾埋你做喎。咁你心入邊就諗啦，咦，唔通我唔想請 sick leave 咩？我都好想請 sick leave 嘅喎，我都好想病假射波嘅喎。點解？我個同事咧要射波俾我嘅時候，我要食埋佢嗰份，我要做埋佢嗰份。又或者喺你屋企，有時咧對住你最親近嘅人咧，你嘅屋企人可能都會有嘅喎。咁唔知對少年人嚟講，你最多發嘅怨言係啲乜嘢啦？又或者對於家長嚟講，你最多發嘅怨言係啲乜嘢咧？其實發怨言都係人之常情嚟嘅喎，係咪啊？咁要做到唔發怨言、唔起爭論，先至係即係神冇瑕疵嘅兒女。保羅呢個要求會唔會太過強人所難咧？其實有邊個真係可以咁做到嘅咧？或者我哋應該停一停，就諗下保羅點解會咁樣寫嘅咧？保羅點解會咁寫嘅咧？有冇即係叫熟悉少少腓立比書啦？你知唔知保羅係一個咩環境寫呢卷書噶？保羅係喺監獄度寫呢卷書嘅喎，咁所以其實腓立比書係聖經其中一卷，我哋稱為叫做監獄書信啦。咁係因為保羅係喺個監獄裏邊喺度寫嘅。好啦，咁如果你有呢個資訊咧，就可能值得問一個問題啦，就係其實保羅坐緊監嘅，佢寫緊呢一段其實為主受苦緊嘅保羅，佢寫緊呢封信嘅時候，佢關心緊嘅係咪只係信徒唔好發怨言啊，要生活要無可指責啊，要好好去傳福音？其實保羅係咪淨係諗緊呢啲嘢咧？即係保羅寫緊呢封信嘅時候，寫緊呢一段啊，其實佢係諗緊乜嘢嘅咧？咁我嘅體會就係，如果我哋可以留意多啲保羅喺呢段經文咧，背後其實引用咗好多舊約嘅一啲故事。如果我哋可以留意到嗰啲故事咧，其實係幫助我哋對呢段經文有深入一啲嘅理解嘅。咁我哋今日早上咧就會去睇佢背後嗰兩段經文啊。背後係邊兩段咧？我哋頭先讀咗嘅喎，就係《申命記》32章5節，關於咧有瑕疵的兒女呢一段啦，同埋但以理書12章3節，發光如同天上嘅光呢兩個故事嘅。咁我哋今日咧就會一齊睇就睇透過呢兩個舊約嘅故事，就啟發我哋明白多啲，其實保羅呢一段嘢背後嘅意思係想講咩？我哋先一齊祈禱啊！主，我都恭敬咧，將以下嘅時間去交託，願主你嘅聖靈親自啟迪我哋進入真理，幫助我哋咧能夠讀保羅佢所寫嘅説話嘅時候，能夠讀得明白背後佢即係寫緊或者佢經歷緊嘅嘢，都同樣成為我哋今日嘅幫助同埋提醒。禱告奉主名求，阿門。咁我哋就先嚟講下第一個咯，就係腓立比書2章14至16節，第一個用緊嘅舊約故事咧，就係申命記嘅故事嚟嘅。申命記32章5節咧，就其實係一個反面教材嚟。咁你留意呢個係一個反面教材嚟嘅。咁我點解話呢兩段經文係有啲關係咧？咁我哋睇下啲字眼啦，話會唔會太細咧？都 OK 嘅。腓立比書咧2章15節就話喺呢個彎曲悖謬嘅世代，我哋要做神冇瑕疵嘅兒女。咁喺申命記32章5節咧就話喺呢一班一啲叫怪癖彎曲嘅世代，向神咧行事係邪僻嘅，有呢一個嘅弊病瑕疵就唔係神嘅兒女啦。咁佢其實係用緊呢一段嘅喎。咁如果即係你睇啲字好似有啲唔同啦，但係我想強調其實佢本身嗰個希臘文係一樣嘅。
一樣嘅，同一個字嚟嘅。不過因為中文我哋就譯咗做唔同嘅字啦，咁咪令你覺得好似唔係完全相同，但係其實佢個希臘係一樣嘅。即係譬如呢個黃色嗰個字啦，即係個彎曲悖謬嘅世代，其實同嗰個怪僻彎曲嘅世代係同一段嚟嘅，係咪啊？Gena 啊，我呢個太細啦嚇 Scolia 咁樣嗰段啦嚇 Genas Nolia Kaidias Fragma Main 嚟嗰段啦，同一個字嚟嘅啊。咁跟住中間咧就係嗰個冇瑕疵嘅兒女咧，同呢個有弊病嘅兒女咧係啱啱好係相反詞嚟嘅，咁就係同一個字嚟嘅，咁係相反詞嘅意思啦。咁所以保羅咧其實喺呢一度係特別用呢一段嘅喎，咁你就可以留意下少少呢個啦。咁不過你就諗下啦，保羅用到《申命記》32章呢一段，其實係為咗啲咩嘅原因嘅咧？咁我早2個星期就畢業啦，就係神學碩士畢業。咁我其實嗰個研究嘅論文就係研究呢一段經文嘅。咁我研究嘅咧就係新約其實點樣用一啲舊約嘅經文咯，寫3萬幾字，即係寫到我即係都暈暈地咁樣。咁咧我就淨係講其中一啲重點啦。咁我哋常常講新約用舊約咧，有時會係一種預言嘅應驗啦，係咪啊？舊約嘅一啲嘅預言去到新約就應驗。又或者咧，即係有啲學術啲嘅字啦，就話咧，舊約嘅有啲嘢咧，就預表緊新約嘅一啲嘅部分啦。咁但係咧喺我嘅研究嘅裏邊啦嚇，咁我就體會其實新約用舊約咧，更加多嘅聖經裏邊用緊嘅咧，就係藉住舊約嘅故事嚟講新約嘅故事喎。即係有啲少我哋叫做古時有句咁樣嘅講法，但係咧係新嘅環境裏邊係咁樣去理解嘅。咁意思即係新約作者當佢讀舊約嘅時候啦，或者佢引用舊約咧，其實係神嘅啟示嚟嘅喎，幫助佢就係由舊約嘅故事有啲嘅啟發，去到講新約嘅故事咯。咁所以其實新約用舊約咧，就唔係淨係用嗰幾隻字嘅，而係佢一引用嘅時候咧，佢好多時候都係想你諗翻咧成個故事嘅喎，嗰個故事嘅內容點樣去鼓勵到你嘅。咁故事上就係啲用字上面嘅相似啦嚇，令你諗翻起舊約有個咁嘅故事嘅，個故事入邊有一個咁樣嘅信息嘅，同今日嘅處境有啲關係嘅喎。咁呢個就係新約即係作者佢用舊約嘅時候佢做緊嘅嘢啦。咁另外一個做緊嘅咧就係佢唔係就係純粹叫照抄翻一次舊約嘅嘢嘅喎，而係好多時候咧佢都會因為喺新約嘅處境嘅裏邊咧，佢會做咗一啲嘅調整嘅。佢會將佢嗰個故事咧，會試下重塑啦，或者重新再講過呢個故事咯。或者話佢個重點就係唔係講緊舊約嘅故事喎，而係佢好想講新約嘅時候發生嘅故事咯。其實佢係做緊呢一樣嘢，所以你見佢就雖然用舊約，但係好多時候咧，嗰啲字眼會有啲，佢會特別做咗一啲嘅調整嘅喎。咁我好相信呢個都係喺神嘅俾佢咁樣嘅啟示之下啦。當佢讀舊約嘅時候，佢受呢個故事去啟發，但係喺新嘅環境咧，佢體會到有一個點樣去到回應啦呢個新嘅處境。咁保羅佢引用呢個申命記，其實佢好想講啲乜咧？嗱，個過程就係佢引用嘅時候，咁保羅企喺一個新約嘅時空嘅，即係佢喺新約嘅時候咧經歷緊一啲嘢，佢坐緊監啊嘛，佢有啲嘅經歷，咁佢想講一啲嘢嘅時候，佢諗起舊約嘅一個故事，佢就藉住舊約呢個故事咧嚟到講佢想講嘅道理啦。咁呢個係一個咩嘅故事咧？申命記嘅故事。申命記32章咧，其實係摩西之歌嚟嘅。我哋主日學有冇教過申命記啊？有冇咧？好似未去到申命記，民數記有係咪？申命記未有，申命記都唔易講嘅。咁睇下有冇機會啦嚇。咁申命記32章咧，就係其實係摩西之歌嚟嘅喎。咁係摩西嘅一首詩歌，就係回顧翻咧曠野嘅路上面嘅一啲嘅經歷嘅。咁我哋頭先就讀咗呢個3至5節啦。咁佢呢一首嘅歌咧，其實一開始就講咗好多神係點樣喎。黃色嘅字就係神係點啦？神係點咧？神有大德嚇，神係磐石，神係完全，神係公平，神係誠實無偽，神係公義，神係正直嘅。誠實無偽就攞嚟形容神嘅喎，神 OK。咁但係神嘅子民係點咧？藍色嘅字啦，神嘅子民就係怪僻彎曲，即係彎曲悖謬啦。OK，行事邪僻，有呢個弊病即係瑕疵嗰個字啊嚇。即係原來咧倒翻轉有瑕疵啦，彎曲悖謬嗰啲係邊啲人咧？其實係神嘅兒女喎，即係當時一班嘅以色列民喎，佢哋係咁樣喎，咁做咗個對比啦。神咧就係好信實嘅，係咪啊？神咧係大能嘅，神有佢嘅大德去到拯救啲以色列民咧出埃及，但係以色列民係點啊？有瑕疵喎，彎曲悖謬喎，點解咧？咁你可以諗下就係其實喺成條曠野路上面係發生咩事啊？以色列人最多係做啲咩咧？
就係發怨言啊，冇錯啦。咁我哋試下搜集下佢哋嘅發怨言嘅經歷，好多次嘅喎。出埃及記咧，即係第一次啦。啱啱出埃及嘅時候就係咩咧？嚟到馬拉啲水苦啊，於是咧佢就發怨言啦。哇！冇水飲點算啊？咁啊呢個就發怨言嘅其中一個經歷啦。第二個啦，喺16章嗰度就冇嘢食喎。咁啊冇嘢食其實唔係冇嘅，馬拿食啊嘛，係咪？有馬拿食，但係馬拿唔好食啊嘛，佢哋覺得。咁就食嚟食去都係得同一樣咁樣。咁啊點得咧？咁於是佢哋又點啊？又發怨言咯喎。呢個係第16章。第17章又嚟啦，係咪？去到一個地方又係好口渴喎。咁於是咧又同摩西發怨言啦，就話：哇！你做乜將我哋從埃及領出嚟啊？我哋而家個個喺度都渴死啦！咁又發怨言咯喎。咁你聽咗1次、2次、3次，即係其實都聽到摩西都猛啦，係咪啊？咁樣其實摩西心入邊可能都諗，我都好想發怨言啊，係咪啊？咁你見到就係以色列人咧，其實喺曠野嘅路上，其實3番4次都係為住一啲生活嘅需要，其實都好實際啊而發怨言嘅。咁嗱，我想講就係其實每一次咧，神都施以援手嘅喎，施行大能就係俾佢哋有水飲，後嚟亦都有肉食嘅喎，係咪啊？但係雖然咧一次又一次咁樣去經歷都好，但係咧啲以色列民咧都係未明白呢個道理喎，係咪啊？每次一遇到難關，第一時間咧都係先發咗怨言先嘅，咁樣響度啦。咁甚至後嚟佢哋即係預備入迦南嘅時候咧，即係見到就哇嗰度嗰啲人真係太勁啦，我哋打唔贏㗎。於是又同摩西同埋亞倫發怨言，就話：哎呀，我哋死喺埃及就好啦，即係不如早死喺埃及嗰度啦。而家要行咗咁遠路嚟到曠野，先至嚟死喺呢一度，咁啊仲慘咁樣，咁又發怨言。咁啊，甚至後嚟咧就去到即係民數記咧，仲會係群起啊，即係一齊就話：哇！摩西亞倫，我哋唔要你做我哋嘅帶領啦，你帶我哋行嚟行去都唔知你做緊乜嘢。咁我哋唔要你做帶領，要其他人做。咁啊出現咗叫可拉一黨咁樣嘅嗰個嘅故事啦嚇。好啦，咁好多呢啲嘅經歷咧，你就發現啦，其實當即係摩西五經入邊啦，好多時候提到嘅發怨言咧，就唔係淨係一啲即係發下牢騷咁樣嘅喎。其實佢背後講緊係喺一個困難嘅裏邊咧，佢哋拒絕接受神嘅工作喎，或者佢哋係有一種嘅不信、唔信神嘅工作啦。咁以至到去到最後嘅一個情況咧，就係去到民數記14章嘅呢一段咧，神咧就會咁講咯。呢班發怨言嘅人咧，最後要死喺曠野，冇得入去應許之地。其實係一個幾嚴重嘅結果嚟嘅喎。好啦，咁呢個係個民數記嘅故事。申命記咧就係重溫翻啲故事啊嘛，申命記。所以當申命記再重溫喺申命記32章摩西之歌再重溫翻以色列人成條行曠野嘅路嘅時候，摩西嘅評價就係話，其實以色列民咧真係一班咧彎曲悖謬嘅人嚟嘅喎，佢哋亦係有瑕疵嘅神嘅兒女咯。咁你就會咁樣諗下，原來其實佢好想講呢一樣嘢喎，個故事係啦。咁如果我哋擺喺一個即係個故事有個進程啦，故事嘅開始其實就係出埃及啊嘛，神向人施慈愛，但係咧以色列民佢係好多次都係面對逆境嘅時候就同神發怨言啦，我唔信神啦，我要翻轉頭啦，我唔繼續跟從你，我唔去應許之地啦，我翻去埃及好過啦。咁咧一次又一次神都拯救嘅，但係去到最尾去到一個位咧，就係神真係有一個審判臨到呢一班有瑕疵嘅兒女咯。咁呢個就係嗰個申命記嘅故事喎。好啦，咁保羅叫啲人諗翻呢個故事係想講啲乜嘅咧？其實當時嘅腓立比城嘅弟兄姊妹，佢哋都面對緊好大嘅逆境嘅喎，所以保羅喺呢一度咧，其實佢係用緊透過呢一個喺逆境中間嘅故事啦嚇，佢好想鼓勵腓立比信徒一啲嘢嘅喎。咁啊，腓立比係咩嘅情況咧？嗱，呢一條咧就叫做艾格納提亞，係咪啊？Via Egnatia 呢一條嘅大道啦。咁你就見到佢係由咧歐亞大陸呢邊係由叫咩？東邊東西中間嘅一條好主要嘅路嚟嘅。咁你可以話咧係當時腓立比就係藍色嗰個箭嘴指住嘅嗰度啦。咁就係兵家必爭之地嚟嘅喎。即係譬如你東邊嘅軍隊要打西邊啫，其實中間都會經過佢哋嘅，係咪？咁啊西邊打東邊都係啦。咁所以對羅馬帝國嚟講咧，其實腓立比就係一個好重要嘅駐防城啦。佢擺咗好多軍隊喺度咧，處理好呢度嘅話咧，咁佢就唔會走到去其他地方啦，係咪啊？咁呢個係羅馬，所以呢個城市咧，其實係非常之重要嘅喎，對羅馬帝國嚟講。而入邊嘅人咧，都係好擁護即係羅馬嘅文化嘅。
咁甚至當時咧，其實就係一種嘅傳統，就叫帝王崇拜咯。唔知你有冇聽過喎？就係即係叫類似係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好出名嘅帝王啦。咁就會動咗一個佢嘅像喺度。咁啊，當時嘅人咧，羅馬啲人咧就會好恭敬，會去拜佢咁樣嘅。咁呢個喺度有好多唔同嘅活動都會喺呢度圍繞住呢個發生啦。咁佢係藉住呢個帝王崇拜咧嚟到表達對羅馬帝國嘅盡忠啊，因為嗰個城市好重要啊嘛，係咪啊？咁但係當時咧，其實就冇明文規定話咧，你一定要參加嘅。咁不過個個都支持帝國噶嘛，係咪啊？佢擁護佢噶嘛。咁人人都參加，你唔參加，咁咪即係咩啊？你唔埋隊，即係唔合群啦，即係破壞社會和諧啦，係咪啊？咁但係你諗下，對於一班基督徒嚟講，佢哋會唔會去拜佢啊？唔會噶嘛，係咪啊？咁所以生活喺咁嘅城市嘅裏邊，當你身邊所有嘅人都喺度擁護緊嗰個帝王，但係咧，你知道你係唔會去拜呢個帝王嘅時候，咁你就會點咧？就會俾人覺得你咪就係唔合群咯，你咪就係想破壞社會和諧咯。咁你可以話，就算佢唔係明文規定都好啦，但係咧就都會有啲壓力嘅，係嘛？個壓力其中一個係嚟自呢度啦。咁而且咧好多一啲即係叫做咩叫做生意啊嗰啲嘢咧，其實都發生喺呢一個帝王崇拜嗰啲廟嗰度嘅喎。咁其實同一時間佢哋都係啲做生意嘅地方。喂，你唔去參加嘅時候，連生意機會都少咗好多喎。咁你就可以想像到，其實腓立比教會咧，其實為住信仰，其實佢哋都面對緊一啲嘅逆境嘅。不過當時其實有方法係可以豁免唔使拜嘅喎，就係只要你係猶太教徒就唔使噶啦。因為羅馬帝國都知道啲猶太教徒咧好麻煩啊，咁所以佢就俾佢哋有個豁免嘅喎，就係你係猶太教徒就唔使啦。咁所以邊啲係猶太教徒啊？其實你好多嘢都分唔到，唯一分到就係佢有冇受割禮咯。猶太人係全部都受割禮嘅，咁所以，佢見到你係受割禮嘅，咁咪即係你猶太人嚟噶嘛，你係猶太教徒啊嘛，咁就可以豁免啦，就唔使去嘅。咁但係腓立比教會咧，其實唔單止猶太人喎，其實有好多外邦人啊嘛，即係唔係猶太嘅人嚟嘅喎。咁所以其實對佢嚟講就係一種掙扎啦。其實到底我哋應該點樣去自處咧？嗱，我哋中間啲猶太人就冇事啫，咁但係我哋外邦人咧，我哋冇受割禮嘅喎，咁點算咧？咁於是就出現咗有一班。即係當時有一班嘅即係猶太人嘅基督徒啦，佢哋就話：咁不如你哋都接受割禮啦。其實咁樣係好噶，你咁樣可以唔使受苦啊嘛，係咪啊？咁你名義上面咁啊，你都係信，大家都係信耶穌，你名義上面做埋個割禮冇嘢啦。咁你做埋個割禮就係你可以喺人哋嘅眼中覺得你都係猶太教徒，你咪可以豁免咯，你咪可以唔使受苦咯，你咪可以繼續照樣就係咁樣生活咯。咁你覺得好唔好啊？當時就係有咁樣嘅人去提議喎，咁呢個都記錄咗喺腓立比書裏邊嘅。咁但係咧，保羅就講咯，保羅喺腓立比書其中一樣做緊嘢就係好想講，我哋唔好接受咁樣嘅建議咯，因為神咧已經藉住耶穌賜下咗救恩，係無論猶太人定係外邦人都好，我哋唔係靠割禮呢個記號咧嚟證明我哋係神嘅子民嘅喎，係因為啲乜嘢先係成為神嘅子民？信仰一個係因為信心，係咪啊？因為信心係因為信心相信耶穌基督嘅救恩，我哋成為神嘅子民啊嘛，唔係因為割禮。如果你今日為咗逃避呢啲嘅受苦嘅經歷，你走去接受割禮，其實你係拒絕緊耶穌基督嘅救恩。嚴重啲嚟講，其實你係否定緊上帝嘅工作。咁所以喺保羅透過腓立比書，其實係做緊一種就係勸大家唔好去接受呢啲叫做其他猶太教徒嘅建議，而係咧繼續堅持因住信心而嚟嘅呢個嘅信仰咯，甚至可能因為咁而受苦嘅，但係咧佢係咁樣先至係算係神嘅兒女咯。如果喺受苦嘅期間，我哋拒絕神嘅工作，咁同當年申命記講嘅嗰班以色列人有咩分別啊？係咪啊？喺受苦嘅期間拒絕神嘅工作，唔相信神啊？咁同當年嘅以色列民有咩分別咧？咁所以保羅喺成個腓立比書嘅呢一段，其實佢係好似有個咁嘅故事嘅喎。其實同舊約嗰個有啲似嘅，就係同一時間其實神都有佢嘅慈愛同埋拯救嘅，就係藉住耶穌基督啊嘛。咁如果喺我哋面對緊呢一種受苦嘅環境嘅裏邊，有一班人佢就建議啦，就係你受割禮咯，你做割禮你咪就係可以免除受苦咯。但係保羅就話咁樣其實係否認緊神嘅工作喎。咁所以佢透過腓立比書係鼓勵佢哋唔好聽呢個嘅建議。如果腓立比教會咧，佢願意
繼續好似保羅嘅一樣，堅持為主受苦，唔因為當時面對緊嘅苦而逃避，或者用其他嘅方法嚟否定神嘅工作嘅話咧，佢哋先至係神冇瑕疵嘅兒女。咁呢個你可以話係呢段經文想講嘅嘢咯。所以經文最重點就唔係教佢哋唔好發怨言喎，其實嗰個都唔係最重點喎。佢而係呼籲緊信徒，我喺逆境嘅裏邊咧，要繼續信靠神咯，要繼續信靠神，唔好似昔日嗰一啲以色列民咁樣，就係遇見逆境就發怨言啦，唔信神啦，忽略神嘅工作啦，否定神嘅拯救啦等等。咁所以佢係其實係好特定嘅處境嘅，即係唔係泛指任何款嘅發怨言，而係佢透過發怨言呢個字咧，令你諗翻起舊約以色列民嘅嗰啲嘅故事喎，就係面對逆境嘅時候就否定神，好想逃避呢個受苦。而保羅透過腓立比書就好想話俾佢哋聽，就係其實信徒係會遇見逆境嘅，但係喺逆境嘅裏邊，我哋要繼續堅持我哋嘅信仰咯，唔好因為逆境而否定神嘅工作。呢個先至係保羅好想講嘅嘢。咁或者其實對我哋嚟講都係嘅。我唔知你最近嘅生活咧有冇面對一啲嘅逆境啊？即係逆境喺逆境嘅裏邊咧，要繼續堅持去到信神啦。對你嚟講，有冇困難咯？特別如果係有一個已經係好長時間經歷緊嘅困難嘅裏邊，可能你都不禁會問神嘅，就係神啊，點解呢件事會臨到喺我身上？仲要繼續堅持，仲要繼續幾耐咧？呢件事，我諗我哋對苦難嘅題目咧，我哋冇一個好單一嘅答案嘅，即係苦難背後可以有好多嘅原因。但係保羅佢呢度講緊嘅一個處境係為住信仰而面對嘅一啲嘅逆境嘅時候，我哋要繼續咧就係要堅守信仰咯。基督徒我哋都會遇見逆境嘅，但係逆境同一時間可以係咧我哋好鍛鍊緊或者叫磨練緊，讓我哋重新諗翻我哋信仰係咩嘅時候咯。我好中意今日嘅詩歌喎，今日嘅詩歌咧係無論喺晴天定係雨天咧，都相信神嘅嗰個同在，係咪？神嘅恩典都係喺度嘅。咁我覺得呢一個就係我哋信仰其中一個最寶貴嘅地方咯，就係縱使面對緊逆境都好，但係其實神嘅同在係冇離開過嘅，要信得過呢一樣嘢咯。唔好好似昔日嘅以色列民咁樣喺曠野嘅路上面遇見逆境就去否定晒神嘅工作。咁當然即係喺面對緊逆境當下嘅人咧，你就咁同佢講一句話咧，信神就得㗎啦。咁呢句咧其實就係太過有啲不近人情嘅，我覺得。咁即係我哋點樣同一啲真係面對緊逆境嘅人去同行咧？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信仰裏邊其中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啦。不過即係今日未必會講好多，但係喺呢段經文入邊咧，我好想就係提翻唔係只係講緊關於怨言嘅部分咯，而係講緊背後就係喺面對緊嘅逆境，我哋係咪願意繼續信靠神咯？以至到我哋都係一班咧，即係被保羅稱為啦，咁樣先至係真正一班冇瑕疵嘅兒女咯。咁呢個係呢段經文第一個用緊嘅舊約嘅故事。好啦，咁第二個舊約故事啦，頭先嗰個係一個反面教材嘅，即係唔好學即係一班嘅以前喺曠野路嘅以色列人咁樣啦。嗰班係一班有瑕疵嘅兒女。咁要點咧？就係有個正面教材嘅，咁就係呢一個但以理書嘅故事。咁但以理書嘅故事，咁我哋頭先都讀過呢一段嘅。咁我哋又先嚟比較下呢兩段經文啦。嗱，其實佢似喺邊度咧？咁樣，腓立比書呢一段就係話你哋顯在呢個世代當中，好似明光照耀，將生命嘅道表明出來。咁其實咧就嚟自但以理書12章3節嘅喎，智慧人必發光，如同天上嘅光咁似喺邊度咧？咁又係因為中文咧就佢譯嘅時候咧有啲分別，所以黃色嘅字係一樣嘅，黃色嘅字啦嚇，即係嗰個顯出嚟好似明光照耀咧，其實就係發光如同光啦，呢一個字嚟嘅。咁即係中間嗰3隻字啦嚇 ，Phanes Hos Phosteres 呢3個字啦，咁係一樣嘅。咁而後邊咧嗰個格式都好似嘅，顯在這世代，咁就係腓立比書嘅用字啦。但以理書咧就係喺天上嘅，咁呢個有少少分別。咁但係中間嗰3個字咧就係一樣嘅。咁所以腓立比書講緊嘅好似明光照耀咧，用另一個譯法就係你哋好似
發光嘅光體咁樣嘅，你哋會發光啊，生命好似發光，好似光體嘅一樣咯。咁保羅點解會咁樣用咧？嗱，你記得喎，就係保羅用得舊約咧，就唔係淨係用嗰幾個字嘅，其實叫你諗翻成個故事嘅喎。咁但以理書12章係一個咩故事啊？係一個咩故事啊？嗱，可能我哋都唔算好熟嘅喎，呢個故事係以下嘅落嚟，我哋又進入另一段歷史嘅時間啦。咁我哋就要打醒啲精神嚇。好，咁啊，但以理書12章3節咧，其實係講緊一個好艱難嘅環境嘅喎，又係。但以理書12章1節，艱難嘅日子啊，佢係咁樣講，呢個係一個從有國以嚟啊，都未試過出現咧咁艱難嘅日子嘅，即係話對以色列人嚟講，呢個係佢哋咧非常艱難嘅日子喎。係咩日子咧？就係安提阿古四世入侵嘅時代啦。咁呢個就可能我哋未必最熟呢一段啦，係咪啊？咁啊呢一段嘅歷史，咁啊安提阿古四世咧，就佢其實喺但以理書第11章咧已經開始記載呢一件事㗎啦。咁啊喺主前嘅170幾年啦嚇，咁啊當時呢個係希臘嘅帝國，即係未到羅馬嘅希臘嘅帝國嘅時候，咁啊除咗我哋好出名嘅亞歷山大大帝啦，其實過咗好多代之後出現呢一個啦，就係佢哋分裂嗰個王國咧，其實最主要就希臘帝國咧，後嚟就分裂咗做4個啦，跟住再有2個最主要嘅，就係北邊嘅叫西流古王朝，同埋南邊嘅多利買王朝啦。咁啊，你當北邊嘅就比較近係敍利亞嗰邊啦，南邊係比較近埃及嘅嗰邊啦，咁樣2個王朝啦。咁呢個咧，其實呢個故事係講緊咧，北邊有一個好出名嘅皇帝叫做安提阿古四世，咁咧佢當時就嚟到攻打南國嘅，攻打南邊嘅多利買王朝，贏咗喎，咁就攞咗好多財寶啦，咁於是就哇好開心，就再打一次啦。點知咧今次咧就冇咁順利啦。咁按但以理書講咧，就係有一班叫做基提人啦，其實即係後嚟嘅羅馬人咧，佢哋出嚟就即係干預呢件事啦。咁所以第2次打咧就打唔贏喎，咁就安提阿古四世就好嬲啦。咁根據一啲文獻嘅記載咧，就係話佢好嬲咧，就經過耶路撒冷城，佢就發泄喺即係將佢啲怒氣發泄喺耶路撒冷城嘅嗰度喎。但以理書11章都有記載呢件事嘅，就話佢係咩咧？話佢係惱怒聖約啦，就聯絡一啲會背棄聖約嘅人啦，仲話佢咧會興兵喺度褻瀆呢個聖地啦。咁其實當時嘅文獻就記載佢咧係真係做咗好多一啲以色列人好唔中意嘅嘢嘅喎，包括其中一樣咧就係喺嗰度設立行毀壞可憎的啊。其實新約好多時候都會講呢件事嘅，係咩事咧？就係據說其中一個咧就係佢將猶太人最唔中意嘅豬咧帶咗入去聖殿嘅嗰度。咁呢個係當時嘅事件啦。咁仲有其他恐怖嘅嘢嘅喎，譬如咧佢禁止啲人咧遵守摩西律法啦，藏有都唔得嘅，即係你屋企有一本摩西五經唔得嘅。如果俾佢發現咗，會撕爛呢本律法書啦，用火燒啦，所有藏有呢本書嘅人都要處死喎，處死喎。仲有咧就係邊個執行呢個律法都唔得嘅喎。譬如啦，幫猶太人行割禮嗰啲婦女全部處死，跟住就要將 BB 條屍掛喺你條頸嗰度，非常殘酷喎。咁你可以想象就係對當時嚟講咧，呢個你真係以色列人嘅歷史裏邊，你可以話係最艱難嘅其中一個日子咯，係咪啊？非常殘酷嘅一個外邦嘅希臘王，主要係佢係因為打輸啊嘛，係咪啊？於是佢發脾氣啊嘛，發落去啲以色列人嘅身上面喎。咁係當時一個好黑暗嘅時代啦。咁面對住咁嘅環境，你仲守唔守摩西律法啊？守唔守摩西律法啊？當時嘅人咧，其實有2種嘅反應啦。第一種，但以理書11章30節就係一班咧背棄聖約嘅人咯，就係佢哋唔想咁樣再受苦啦。佢哋覺得不如妥協啦，咁就唔再守摩西嘅律法，轉去支持安提阿古四世嘅政策咯。對佢哋嚟講就係佢哋冇諗過原來要為上主要受咁多嘅苦嘅。咁呢個係第一班嘅人。但係同樣嘅環境咧，有另外一班人喎。11章33節就形容咧有一班叫做民間嘅智慧人啦。呢班人咧就係佢哋好甘願為到上主嘅道而受苦嘅。經文話咧係佢哋會教導以色列民要繼續堅守主嘅道咯，哪怕去到最尾可能會死喺刀下或者會俾火燒都好啦。但係喺佢哋眼中覺得咁樣先至係神嘅選民應有嘅回應嚟嘅喎。嗱，咁呢個係但以理書第11章，其實講緊一個咁嘅故事喎。可能我哋未必有咁樣揭過嚟睇呢段，但係其實佢入邊係講緊呢一個咁樣嘅經歷咯，都幾唔容易係嘛？咁故事嘅最後就係第12章啦。我哋頭先讀到噶啦，第12章就去到
後嚟咧就係安提阿古四世都會倒台噶嘛。去到倒台嘅一天，後嚟咧佢就用咗話展望緊將來會發生咩事咧，就係嗰一啲背棄聖約嘅人咧，最後嚟到神嘅審判台前面咧，會受羞辱嘅，會永遠被憎惡。反而咧嗰一啲因為住堅守神嘅道而死嘅人咧，會復活，甚至咧會得着永生。聖經第一次講永生就喺呢度咯。最早講永生，但以理書最明確或者最明確講啦，但以理書12章呢一度就係講到嗰一啲為主嘅道而犧牲嘅人咧，佢哋會復活，甚至會得到永生。第一次出現呢個字啦。甚至咧佢會形容就係嗰班智慧人，嗰班為主受苦嘅智慧人咧，佢哋會發光，好似天上嘅光咁樣，好似星星咁樣，直到永遠。咁呢個係當時佢哋嘅一個盼望嚟嘅喎。原來但以理書12章就係一個咁樣嘅故事咯，就係關於面對受苦嘅故事係點樣。如果我哋擺喺一個故事嘅框架，就係故事嘅開始就係安提阿古四世嘅迫害啦，帶嚟一個好艱難嘅日子。而以色列民咧面對受苦有兩種好唔同嘅回應啦，就係逃避受苦定係甘願受苦咯。咁而呢兩種唔同嘅反應咧，亦都帶嚟咗佢展望嘅有唔同嘅結局嘅喎。包括就係你係會被羞辱啊，定係你會被主高舉咯，兩種好唔同嘅結局啦。好啦，咁保羅喺腓立比書叫我哋諗翻起呢個故事嘅時候，其實想講啲乜嘅咧？保羅其實都好想透過腓立比信徒叫透過呢個但以理書呢一段嘅故事咧，再去理解佢哋當下面對受苦嘅經歷嘅喎，係咪？其實對保羅嚟講，當時腓立比教會同埋佢咧都係面對緊一啲好艱難嘅處境啦。咁啊，雖然未去到但以理書嗰隻咁殘酷啦，但係其實都好艱難嘅喎，係咪啊？保羅坐緊監嘅，腓立比信徒咧，其實佢面對住好多嘅周圍環境嘅嗰啲嘅逼迫啦，係咪啊？其實佢哋都好唔容易。咁而喺咁嘅環境，都同樣可以有兩種嘅處理嘅回應嘅喎。第一種回應就係接受嗰啲猶太人嘅建議咯，就係我哋都一齊受割禮咯，係咪啊？名義上面做埋猶太人啦，咁咪唔使受逼迫咯，咁咪唔使受苦咯。但係保羅咧，保羅就話信仰就唔係因為嗰個割禮作為標記嘅，係因為信心喎，係咪啊？我哋係因信稱義嘅一班人嚟嘅。如果你去受割禮，其實你就唔係憑信心嚟到成為神嘅兒女喎。咁所以保羅其實你可以話，縱然佢面對住坐監都好，佢咧都呼籲啲信徒就係，其實你哋唔使怕呢啲受苦嘅經歷咯。即使係我都係咁樣面對緊受苦嘅，係咪？為住信仰受苦，但係其實為住信仰受苦呢種嘅堅持咧，唔係淨係今日嘅我哋咯。喺當年但以理書嘅時代都有咁樣去到發生咯。如果你能夠願意繼續堅持呢一個環境嘅話，最終咧你哋會得着平反，甚至發光，好似星星一樣。好似但以理書咁樣，咁保羅其實就好想用緊但以理書嘅故事咧，嚟到鼓勵緊當時嘅腓立比信徒咯，就係唔好怕為主受苦。如果你知道你呢個係為咗堅持信仰而受苦嘅話，神最尾會俾一個回報你嘅，你一定係會有平反，你嘅生命會發光，好似星星嘅一樣咯。嗱，咁我哋擺埋兩個故事拼埋一齊睇啦，係咪啊？其實兩個故事都好似嘅。係嘛？都係面對艱難嘅處境，然後咧面對處境，你可以有兩種唔同嘅回應，你選擇邊個咧？如果你係願意為主受苦嘅話咧，你喺今世都會被主高舉，你會發光，好似星星，就好似當年但以理書智慧人咁樣嘅一樣咯。咁喺呢度咧有一個最後嘅補充嘅，就係其實嗰個發光咧都有啲分別嘅噃，係啦。咁啊，頭先咧，即係咁樣去到講啦嚇。但以理書個發光，即係下邊嗰段咧，發光嘅時間係將來嘅，因為嗰個字係將來式嚟嘅。咁而發光嘅地點咧喺天上面嘅。咁但係腓立比書咧，發光嘅時間係而家喎，嗰個係現在式嚟嘅。而發光嘅地點咧就係喺呢個嘅世代，喺今世喎。咁所以都有啲分別嘅。咁我要再重申啦，就係新約用舊約嘅時候咧，佢唔係淨係叫你諗起個故事嘅。而係佢借嗰個故事嚟，好想講而家嘅故事啊嘛。所以好多時候咧，保羅嘅重點就擺翻喺我哋今日時代，係當時點樣去到用呢一樣嘢啦。咁當時新約嘅處境係點咧？就係保羅都同樣咁樣受緊苦啦。咁你可以咁樣講嘅就係，昔日如果一班嘅智慧人，佢哋願意為主受苦，喺將來有一天佢哋會復活，係咪會發光，好似天上嘅光。但係我哋其實唔使等到將來，係今日而家。
你願意堅持你嘅信仰，堅持信仰嘅話，係今世喺而家呢個時刻，你已經發光啦。咁呢個就係保羅體會到有唔同喎，唔係等到將來喎，而係今日已經可以啦。點解啊？耶穌基督嚟咗啦嘛，係咪啊？即係點解佢會可以睇得出有分別？係因為好多時候係因為去到新約點解會睇到分別？係因為耶穌基督嚟咗，係咪？帶俾我哋嘅就係更加清晰，就係因為耶穌嘅救恩，我哋今日願意為佢嘅道而去受苦嘅時候，今日啦，你喺你身處嘅環境啊，你已經為主發光啦。你唔使等到將來，你而家已經可以，你而家已經發緊光啦。咁我簡單整理啦，其實腓立比書2章15至16節咧，個焦點就係唔係只係講緊一種道德要勸你好好做好見證啊，或者咧要去到傳福音啊等等嘅。而係佢背後再多一啲嘅喎，其實就係講緊唔係只係主動嚟做，而係有一種係被動嘅環境嘅，就係面對緊逼迫同受苦嘅時候，你係咪都係繼續堅持為緊主去做見證咯？呢一種將生命嘅道表明出嚟咧，其實都包括緊一種喺受苦嘅環境裏邊仍然堅持嘅。如果係咁樣就好似保羅都為主去受苦，腓立比信徒又願意咁樣去到做咧，就係16節嘅最尾啦。保羅先可以講話咁樣。我喺基督裏邊嘅日子就冇空跑冇徒勞啦。其實為主受苦呢一段嘅經文咧，喺腓立比書係重複出現過嚇。你有冇諗過？即係腓立比書除咗講緊喜樂咧，講緊好多喜樂呢個字啊嘛。但係其實為主受苦係另一個好重要嘅主題嚟嘅。即係話佢嘅喜樂唔係純粹就咁一種快樂，而係因為喺受苦嘅裏邊，佢仍然見到嗰個喜樂，咁樣先至係對保羅嚟講係真嘅喜樂。譬如腓立比書第1章，其實保羅已經講緊佢係受緊捆鎖，即係坐緊監，但係佢好欣然咁面對受苦嘅，因為佢知道咧，佢終會得到拯救，甚至咧佢喺受苦嘅環境仍然去做見證嘅時候，帶咗喺成個監牢裏邊好多嘅人都去信主。腓立比書1章29節，保羅咧係話你哋要以受苦咧去代表耶穌基督。腓立比書2章5至11節就係我哋都可能有啲熟嘅基督頌啦。他本有神嘅形象，係咪啊？佢不以呢個為強奪啊嘛，反倒虛己。其實佢嗰個成段咧，其實講緊耶穌基督點樣去都係願意行上一條受苦嘅道路喎。但係最終咧被高舉。其實保羅嗰一段咧，即係用嗰一段，其實都係講緊呢個信息喎。咁嚟到腓立比書2章15至16節啦，你可以話佢再用多一個反面嘅例子、正面嘅例子去呼籲啲信徒就係。縱然你呢一刻好似係一個好艱難嘅環境，但係你要堅持住，要堅持為主受苦，因為終會得到平反嘅。你哋願意咁樣堅持，喺今世你哋已經發光，好似星星嘅一樣啦。當我哋咁樣充分咁去諗到背後啦，有但以理書、有申命記呢啲故事嘅時候咧，咁我哋對於呢一段好似明光照耀，會有多一份嘅深入一種嘅理解咯。即係呢一種嘅光，其實呢種嘅發光係有份量嘅。原來佢背後係面對緊一個受苦嘅處境，仍然願意堅持呢個信仰，咁樣嚟到發光咯。繁星點樣發光咧？原來係我哋辨識到為主受苦係喺逼迫嘅環境，仍然堅持，我哋先至係喺呢個世代裏邊為主發光。咁我哋嚟一個總結啦。嗱，腓立比書呢一段經文咧，就背後講緊用緊2個舊約嘅故事啦。咁即係如果我哋只係單睇嗰個字面嘅時候咧，咁我哋就可能會以為就係我哋要做得好咯，行事要端正咯，係咪咁樣先至可以為主發光？但係其實佢用得2個舊約嘅時候，就好想鼓勵你就係唔係淨係我哋行事要端正喎，而係講緊喺一個受苦嘅環境裏邊，我哋點樣仍然繼續堅持呢個信仰咯？咁佢就用咗一個反面嘅例子啦，就係有一班嘅人，佢哋面對緊受苦嘅時候咧，就係我否認神，我唔理神啦，我哋要返埃及啦，要走回頭路。咁佢就用叫我哋就係唔好學佢哋咯，佢哋係一班有瑕疵嘅兒女。但係你哋咧願意繼續堅持受苦，你哋係冇瑕疵嘅兒女喎。咁第2個啦，正面嘅例子就係如果我哋今日願意繼續堅持你嘅信仰，縱使係一個好艱難嘅環境裏邊，其實你哋喺今個世代已經發緊光啦。好似星星嘅一樣，係照耀緊你身邊嘅人咯。咁盼望呢段經文俾我哋有咁樣嘅提醒。今年教會嘅主題係效法基督。腓立比書裏邊咧，保羅佢所展現緊嘅效法基督係包括效法基督嘅受苦。
原來效法基督咧係包括埋呢樣嘢嘅喎，效法基督嘅受苦。正如咧昔日保羅點樣去呼籲啲腓立比信徒，我哋要為住主嘅道而受苦。其實今日腓立比書都係咁樣鼓勵緊我哋咯。面對緊一種唔容易嘅環境裏邊，仍然要堅持主嘅道咯。咁你又點樣睇呢個題目咧？效法基督嘅受苦。咁我記得喺2年前嘅受苦節崇拜咧，咁我曾經咁樣講過嘅，就係我哋生活喺個環境咧好安舒啊，我哋享受慣。有時咧，我哋其實唔同呢個受苦係有啲距離嘅喎，係咪啊？咁你試想像下，如果有一日冇熱水沖涼、冇冷氣、冇 WiFi 係點啊？就係香琴姐講嘅世界末日啦！嚇，唔知你仲記唔記得嗰個經歷？我想你勾起嗰個經歷。我哋嘆慣咗啊，即係受苦咧，同我哋係有啲距離嘅喎，係咪啊？即係我哋今日有好好嘅教會，我哋可以自由咁聚會、自由咁樣傳福音。但係如果有一日我哋唔能夠再公開咁樣傳福音，或者因為你信耶穌而會冇咗好多一啲嘅機會，你又願唔願意去堅持呢？或者值得問嘅就係，當我哋宣稱話咧，我哋要好似明光照耀，要將生命嘅道表明出嚟，其實我哋明唔明白呢句説話嘅分量㗎？明唔明白呢句説話嘅分量㗎？即係佢唔單止只係一個好平順嘅環境咁樣做見證，而係一個艱難嘅環境，係咪堅持？呢個係值得我哋問自己嘅喎。求主幫助我哋效法基督嘅受苦咧，就唔係專登攞苦嚟辛，OK， 有啲分別嘅喎。而係咧，你講緊嘅係我哋帶住一種警醒同預備嘅心咯，就係我哋唔知道幾時嘅。當你真係有一個機會，有一個時刻，你面對住因為為住信仰嘅緣故而你去受苦嘅時候，你係咪願意咧？譬如啦。喺我哋嘅工作，喺我哋嘅生活，喺我哋嘅學校裏邊，堅持做一啲合乎聖經價值嘅嘢咧，有啲時候可能會俾其他人排擠嘅喎，或者會少咗一啲嘅着數。你係咪都願意咧？如果你真係遇到一個環境，做緊嘅嘢可能真係好唔合乎神嘅心意嘅時候，喺工作嘅環境，你要點樣去到選擇同抉擇咧？為住傳福音嘅緣故，我哋又可唔可以捱一啲苦咧？咁我記得咧，上個月端午節嗰個福音活動咧，即係出去派個叫總有愛啊，出去探訪同埋派總。你記唔記得嗰日係點咧？去參加弟兄姊妹，記得嗰日係超級大雨嘅，係啊！咁我第一揾翻咧就，哇，吹到把遮都歪埋咁樣啦，係啦。咁好多人係即係撇雨撇到濕晒嘅喎。咁但係都堅持去到做探訪啦，冒住風雨。仲要有一啲單位咧講明咗冇冷氣嘅，去探訪喎，冇冷氣嘅，係啦。咁你又願唔願意做咧？喺外邊嘅人睇起上嚟就係話：喂，信耶穌啫喎，使乜搞到咁辛苦啊？做乜嘢啊？咁今次探唔到咪下一次咯，係咪啊？但係我諗對於參與嘅弟兄姊妹咧，佢都好體會中間嘅意義咯，係咪？就係嗰一日，就係我哋就係風雨無阻，都好想嚟關心你。即係對我哋嚟講，可能即係捱下嗰一段路仔風雨，係咪啊？但係對於可能有一啲獨居嘅，佢環境唔容易，其實可能佢嘅挑戰更加大嘅喎。但係我哋嘅一個咁樣去探訪嘅一種祝福，其實係我哋願意同佢一齊同受一啲苦咯。我揾翻一啲相出嚟嚇。我諗起好多呢啲我哋探訪嘅家庭，其實對佢哋嚟講咧，弟兄姊妹真係好似星星一樣㗎，即係帶一啲嘅光，帶一啲嘅溫暖，俾到呢啲嘅家庭咯。喺呢個7月咧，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短宣，有兒童嘅 camp 而家進行緊啦。嚟緊又會有少年嘅 camp，月尾都會去香港短宣，係咪啊？都係一種咧離開我哋嘅安舒嚇。可能咧你去短宣咧就會經歷就要好早起身啦，或者係大熱天時咧都喺條街嗰度就可能係派傳單啊，或者去做探訪啊，或者係關心啲街友嘅喎。咁呢啲你可以倒翻轉諗，其實對比起耶穌基督受嘅苦，其實可能都算不得什麼嘅喎。但係對我哋嚟講，可能都係一個好好去經歷，就係乜嘢係願意為住信仰啦，願意辛苦一啲咯。咁呢個都係值得去諗。咁我最近都問下我哋自己喎，問下我自己就係其實我又係點樣理解呢一種即係效法基督嘅受苦咧？咁我記得2年前即係第一個神學學位畢業嘅時候咧，就翻嚟即係母會呢度去到服侍啦。咁轉眼就2年啦喎，2年啦。咁過去呢2年咧。哇！每個星期咁樣來回香港同澳門咧，係淨係交通嘅時間用咗6至7個鐘，即係差唔多用咗一啲人咧1日翻工嘅時間啦，係咪？
即係我有時都會問我自己，或者我啲同事都會問，其實你咁辛苦為咗乜咧？即係個個禮拜咁樣來回港澳喎。其實當我咧孭住行李或者拖住篋咧，逼上架沙甸魚咁嘅101啦、102嘅時候咧，其實我成日都會問我自己嘅，其實我到底喺度做緊乜嘢？點解我仲要喺度逼緊沙甸魚咁樣，拖住個篋咁樣翻嚟咁樣？我仲可以堅持幾耐㗎？到2年後，連第2個神學學位都畢業啦咁樣。當我寫緊呢篇論文嘅時候咧，我覺得呢篇論文都咁樣提醒緊我咯。其實對比起耶穌基督嘅受苦咧，其實我呢啲都唔算得係啲乜咯，係咪？我起碼有車坐啊嘛，係咪？有船搭啊嘛，最多係逼下沙甸魚啫。但係可能對於好多去宣教、去做福音工作嚟講，佢哋艱難好多嘅喎。其實呢個唔算得係啲乜嘢喎，係咪？而當我喺教會裏邊，即係呢2年啦，見住好多即係神嘅工作嘅時候，即係我都會話翻俾我自己聽就係，其實係值得嘅，係值得嘅。即係對比起主嘅苦，其實我呢啲唔算得係啲咩，更加況且就係神嘅工作有好多喺度咯。咁呢啲都係一啲嘅，即係對我自己個人嘅經歷。咁又對你嚟講咯，就係你為住繼續堅持呢個信仰、效法基督，你又願意為主辛苦啲乜嘢咧？嗰首歌係呢首，個名係呢個《人類群星閃耀時》。佢講緊好多其他嘅即係嘅道理啦，點樣先係為之叫閃耀啦嚇？但係對我嚟講啦，係當我哋願意效法基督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真係閃耀緊咯。喺呢個世代效法緊基督嘅時候，就係閃耀緊咯。留翻幾個問題俾你諗下。喺逆境裏邊，喺逼迫裏邊，仍然堅持為主受苦，對你嚟講困唔困難咧？你願意點樣為住堅守信仰而甘願受一啲苦咧？最近喺你生活裏邊有冇遇見一啲嘅挑戰嚇？因為信仰而嚟嚇，因為而咁樣你要面對緊一啲嘅挑戰嘅，係生活而嚟嘅。有冇一啲嘅人可以陪伴你，同你一齊行，為你去祈禱嘅咧？或者對當時嘅腓立比信徒嚟講，保羅就係講緊呢樣嘢咯。其實我同你一齊都係咁樣經歷緊嘅。原來你知道你同即係保羅講緊係原來係有人陪伴你咯，有人同你一齊嘅，咁樣去到經歷又可以好唔同嘅喎，係咪啊？咁邊個可以喺你面對緊一啲好艱難嘅環境，你願意容許佢嚟到陪伴你同為你祈禱咧？咁我將呢幾個問題留翻俾大家，我哋一齊祈禱。主，你藉住咧保羅佢所寫下嘅呢啲嘅説話，當時點樣去鼓勵緊受苦緊嘅腓立比信徒，其實今日都同樣鼓勵緊我哋。可能我哋各人咧有唔同嘅難處，有一啲未必係我哋可以好宣諸於口嘅，其他弟兄可能可以好明白，但係主你係知道嘅。求你都幫助我哋，無論係一個順境逆境、晴天陰天嘅環境，讓我哋都繼續去到相信神你係陪伴緊我哋，你嘅同在，你嘅工作。亦都正如昔日耶穌基督點樣為住忠心完成即係呢個救贖嘅計劃，佢願意去面對受苦。同樣今日咧，求你都幫助我哋，能夠咧喺我哋嘅生活裏邊，藉住願意堅持為信仰受一啲嘅苦，我哋其實都係咁樣見證緊基督。求你都幫助我哋，藉住我哋所做嘅，成為其他人嘅一點嘅光，一點嘅溫暖，喺呢個世代裏邊可以繼續咁樣去到發光，可以去到閃耀。求你加我哋有信心，俾我哋去經歷。主你嘅恩典係夠我哋用，以致我哋可以咁樣去到堅持落去。多謝天父你，我係咁樣禱告，奉主名求，阿門。好，時間交翻俾主席。